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 channel。今集咧跟領華出去玩啊，想知呢個行程有啲咩咁豐富，即刻睇落去啦。8點鐘咧，我哋就喺呢一度等去集合啦。今次嘅地方咧係去呢一個嘅江門地區啊，而且咧呢一個團咧，我今團係免團費㗎，因為咧之前咧領華搞咗個活動啦，只需要咧訂閱佢哋嘅 YouTube 咧就可以免費去報名啦。如果平時嘅話咧都係99蚊買一送一嘅。今次我哋咧係22個人嘅組合啊，啱晒啦，一齊去玩啊！咁咧佢係夏天咧先至會有派1人1支水啦，2日都係得1支嘅啫。跟住嚟到我哋呢個蜜蜂場啊，咁啊佢咧喺張紙嗰陣時咧就冇寫話呢一個係一個嘅贊助商啦，或者係呢一個嘅購物點嘅。不過其實都諗到嘅，99蚊平日嘅話咧，佢買一送一咧，咁啊佢本身都係非常之抵嘅。咁啊唔計佢係一個嘅文旅團，即係佢係嗰啲旅行推介嘅團咧，咁都算係一個非常之抵玩嘅。咁當然啦，你如果好似我咁唔知情嘅情況下，就真係冇咁透明，就爭少少咯。不過對我哋嚟講咧，聽書都冇問題嘅。咁又人多咧都冇乜特別嘅。咁啊，但係咧佢呢一度就要聽完咧，你先可以離開呢個課室啦。咁啊，首先咧就會有呢個嘅蜂蜜陳皮水啦，咁都 OK 嘅，淡淡地。最主要係凍。跟住之後咧，佢就會教啲團友分下呢一個嘅蜜糖點樣係靚或者唔靚啊咁樣啦。再講下呢一個蜂王醬，呢個咧其實我哋都聽得多，因為我都有以往都有聽過呢啲嘅糖啦，咁所以咧都比較熟悉嘅。跟住之後咧就會有一個1人1碗呢個燕窩糖水，咁佢都係凍嘅，咁但係佢就唔係好甜，咁對我哋嚟講咧，我就覺得可以再甜啲，咁啊再好食啲啦。跟住咧，仲會有個小茶點啊，係呢一個嘅花粉馬仔嚟嘅。咁啊，我又冇乜食到，因為我自己又麻麻地，我比較中意啲原味嘅。咁啊，女士咧就會有1人1部係免費嘅美容儀，咁啊都幾得意嘅。咁啊啱食就買啦，中意就買，唔中意咧就聽完就行得噶啦。咁啊嚟到我哋今日嘅中午啊，呢度咧叫做中山勝地飲食山莊啊。咦，原來咧我好熟悉嘅老闆咧嚟咗呢度，咁啊繼續睇下食咩先啦。嚟到呢一個消暑嘅冬瓜湯啊，咁啊仲有啲咕嚕肉啊，一啲嘅普通嘅餸菜啊。呢一間呢，我係第一次嚟嘅，咁所以呢，佢個味道呢，暫時第一印象我就覺得都係一般般麻麻地啦。咁即係唔係話特別差，但係亦都冇話好特別啊。唯一嘅就係呢個叉燒比較 OK 啲嘅啫。咁啊其他嘢都係普普通通啦。但係如果講真啦，99蚊或者星期六日139買一送一嘅話，我都覺得非常之抵噶啦，唔好要求咁高啦。咁出到嚟咧，呢一個老闆咧就係我成日推介喺鄉市古鎮度推介大家去買嗰個小食檔嗰個老闆嚟嘅。咁佢又搬咗過嚟啦，呢一度獨市得一間啦，咁所以咧變咗食完飯咧太多人啦，咁我想幫襯下咧都冇辦法。咁啊，但係咧佢老闆娘都係非常之好嘅，好 nice 嘅。咁啊，大家中意可以幫襯下。嚟到我哋呢個江門市呢個嘅文化館啊，咁啊，但係導遊就話佢呢度係冇乜嘢行，咁啊大概逗留咗半個鐘多少少咁樣，因為其實佢呢一個係冇乜行程啊，咁所以咧佢喺呢度有室內有少少冷氣咧，你都可以叫做過下冷河啊，睇下嘢咁。之後底層咧係有嘢睇嘅，咁就有一啲嘅畫喺度畫展，我覺得叫做係啦。咁啊地方唔係好大嘅，咁啊逗留下。2樓咧係圖書館嚟，咁所以咧大家都比較安靜。咁啊，但係對我哋嚟講真係冇乜嘢，我哋寧願翻上車去休息下咁樣咯。翻到嚟我哋今晚呢個酒店啊，維也納國際酒店。咁啊佢樓底都幾高嘅，咁啊有國際呢個字咧就比一般冇國際嘅維也納咧係嗰啲房咧係好少少嘅，咁啊整體上感覺應該都唔錯。我哋首先睇下我自己間房先，咁我去個廁所咧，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咁起碼即係雖然佢係都有少少歷史噶啦，咁啊但係佢乾淨都還可以啦嚇叫做。
咁啊，沖涼房啊，呢個乾濕分離啦，咁樣馬桶咧就喺出邊，但係佢個位置個廁所係比較寬敞嘅，我都覺得係可以接受啊。咁再加上咁平，而且我仲要係唔使俾錢團費，我覺得非常之抵玩啊。咁啊，唯一就係我上次提過啦，就係我麻麻地中意呢個地氈，咁但係維也納好似都係大部分都係地氈嚟，咁所以咧呢一度對我嚟講有鼻敏感嗰啲啊，或者有氣管敏感嗰啲咧就爭少少，不過就係都係嗰句唔使錢嘅，唔好要求咁多。咁啊，繼續睇下其他都係一啲普通嘅，即係應該有嘅設施佢都有嘅，咁啊都算係叫做普普通通，我乾乾淨淨咁樣光猛嘅。咁啊，另外一間咧，我哋好多房啦，因為咁啊，我哋就抽中咗一間套房啦。咁啊，佢哋有小朋友，咁我覺得咧空間大啲咧，對小朋友可以走動下嚟講咧，咁啊都係非常之 OK 啦。而且呢間房咧整體上都係唔錯嘅。咁啊，光猛之餘都算係乾淨啦，叫做。咁啊，套房又好喎，佢有個好多凳啊，咁啊起碼咧食嘢方便啲啦。雖然咧佢樓下咧陣間我哋會落去睇下樓下有啲咩睇，咁啊整體上唔錯嘅房咧都係非常之大啊，幾舒適噶，我覺得。落到嚟地下咧就有好多檔仔咧，不過咧呢家時間尚早，佢就未開，我哋就去附近睇下嘢先。有一間嘅串燒同埋麻辣燙，同埋呢一間嘅煲仔飯咧，我都覺得咧嗰度價錢幾平啦，都幾吸引㗎。中意嘅話咧可以試下。我哋今日而家呢一刻嘅目標咧就係去呢個趙一鳴度買零食，因為我哋小朋友多啦，加上佢仲有個超市喎，咁啊係細型啲嘅超市嚟嘅，咁就足夠你買下生果。不過出邊呢，小販檔都有生果檔，咁所以咧自己衡量下喺邊度買啊，或者格下嗰啲價錢啊。咁啊，趙一鳴呢一間嘅零食鋪咧係我比較最中意嘅，因為佢唔單止品種多啦，嗰啲嘅口味咧都比較啱我哋大家嘅。咁啊，仲有我最中意買呢一個嘅薯片啦。咁啊，而家咧仲新出咗有呢個嘅腸仔同蛋撻係熱食喎，咁啊都 OK 嘅。咁啊好啦，去到出去晚飯啦，咁啊嚟到呢一間咧都未嚟過嘅，咁都幾新鮮嘅。咁啊今餐咧聽聞都係非常之唔錯，咁一陣睇下有咩食先。呢一個係一個陳皮水鴨湯啊。咁啊，仲有呢個嘅七彩撈雞啦。最近呢，我都覺得呢個餸又翻嚟啦，真係非常之熱門啊！呢一個五花肉咧，好食到今日晏晝嗰個，大家咧都食到清盤啦。咁啊，仲有呢個嘅墨魚餅，墨魚餅我而家係一般般嘅。咁呢一個餸咕嚕肉咧都好過今朝嗰個。咁啊魚咧亦都係。咁我反而覺得呢間嘅餐廳咧好食過今日嗰間非常之多，即係個。嗰啲餸菜咧其實就差唔多嘅，大家都係咁上下。咁但係我覺得咧今餐反而係好過晏晝食嗰餐，咁所以味道咧就好啲啦，大家咧都好滿意。食飽飯之後咧，仲會有個人咧同我哋玩下啲遊戲啊，送下嗰啲嘅按摩貼啊咁樣嘅。哇！呢一個好靚嘅晚霞，咁我哋睇住呢個咁靚嘅晚霞呢，就翻酒店啦。一落地呢，咁佢有好多鋪頭呢已經開咗，咁我哋都順便行一行，睇下陣間有啲咩宵夜。一翻上嚟呢，睇下個美容儀先又 OK 喎。不過呢，我哋就拆咗盒啦，因為實在太多嘢啦。7點半呢，準時食早餐，因為今日非常之多人啦，咁所以我呢，派咗我媽去揾位，咁我自己呢，就去錄下有啲咩，睇下有啲咩食先啦。咁有啲點心啊，不過全部都係包嚟嘅。跟住呢度係全部都係丸嚟嘅，咁啊好似一啲打邊爐咁樣。咁啊，仲有少少嘅燒賣啊，有啲嘅炒粉麵啊，不過都係品種唔係特別多，而且咧一入嚟嘅話咧，大家都係非常之早啊，而且係佢個場咧就唔係話容納到好多人，咁所以大家咧都即係我自己嘅話咧就係比較早食，然後早啲翻去休息下咁樣，因為佢都幾早集合㗎，佢今次就9點3就要去集合啦咁樣。咁啊，仲有少少嘅麵包生果，其實我就冇乜點食到，都係食咗碗粥啊，食咗個蛋啊，食咗2啖粉啊咁樣嘅啫。咁啊叫做求其食啲嘢，但係因為你唔可以唔食早餐，呢一個佢個講座完咗咧，先至去食午飯啦。咁啊食完早餐大概我諗呢段時間7點半開始到大概8點
咁你食完8點，跟住佢9點半就開始聽講座啦。咁我哋而家入咗啦，咁佢都係有一啲嘅嘢短片去睇啊。咁如果你報名咧，就會送一人一條芯啊，跟住佢仲會送呢一個嘅絲巾啊，咁都 OK 嘅。今次咧係介紹呢個嘅長江三峽啊，咁我自己咧就冇乜興趣，咁所以今次咧我就冇報名啦。而且呢個主持人咧都幾風趣幽默㗎，咁都幾有識搞氣氛啊。個過程咧就唔悶嘅，佢仲會有呢啲咁嘅表演睇啊，咁大家咧睇到幾熱血沸騰啊，咁情緒都幾 OK 嘅。咁一人送一塊呢個貼啊，咁聽完咧，大家報名完之後咧，我哋出發去食午餐啦。一落車咧，又嚟到我哋呢一個嘅老朋友啦，都嚟過幾次啦，廣華月啊！呢個湯咧，我之前未飲過啊，呢個粟米羹係非常之好飲啊，對我嚟講係非常之中意啦，加啲葱花，加啲嘅胡椒粉咧，哇，簡直成個升華晒，好好飲。跟住之後咧，一人會有一隻帶子啦，而且佢係大隻，非常之飽滿啦，而且咧佢個蒜味同埋都，總之反正佢呢一隻蒸得幾好食啊嚇！咁佢都幾彈牙，嗰個肉質咧亦都幾厚喎，咁所以咧加埋一齊咧都叫做食到有鮮味。呢一間嘢都係唔錯嘅，我以往咧都嚟過幾次噶啦。呢一個嘅沙姜無骨豬手咧非常之好食，因為我都食過幾次，真係非常之 OK。咁佢個鵝腸都 OK。但係咧，我哋小朋友多咁就佢哋就麻麻地啦。咁我哋大人就中意食鵝腸啊呢啲嘢嘅。跟住之後，因為好在咧，我哋成圍台都係自己人，咁所以就冇爭食呢個情況啦，食得非常之開心。嚟到我哋呢一個嘅老朋友最後一站啦，咀香園啊，因為我自己近排都好似嚟得多喎，好差唔多條片都有呢一個嘅咀香園喎。但係我自己真係冇辦法去每一次都買咁多嘢，係咪先？因為始終都係買完一次之後咧，你未可能即刻食晒。加上咧我自己嘅話咧，旅行都比較密啊，咁所以咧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就會有一團啦，咁所以咧咁就未必話可能每次都買嘢咁樣。呢一個湯咧，我每次飲咧，我都好想買翻去嘅。不過今次我就冇攞喼啦，呢一排我都冇攞喼，咁所以都係叫做食下嘢試下 OK 啦，就係咁樣啦。條片咧睇到呢度已經完結啦，多謝你嘅支持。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我，免費訂閱我，撳埋隔離個鐘仔。想講嘢可以留言或者分享俾你去揾去食嘅朋友睇睇。我哋下個禮拜翻嚟再見啦，拜拜。